咁咧，佢哋啲膚色咧，因為會比中國人再深啲啊。變咗佢唔可以完全係淨係啡色咯，即係可能要溝少少啊，好輕微嘅灰色或者輕微嘅黑色落去調一調。如果唔係咧，出到嚟就會好怪嘅啦。即係佢點都要深色過我哋中國人嗰啲。但係就唔係純黑色咯，你放心。佢唔係咁要嗰啲咁化妝嗰啲。唔係要咁化妝，唔係飄眉，覺得密集少少啲毛咁樣咯。佢又唔適宜起角喎，因為佢本身唔係嗰種性，即係唔係嗰個型。佢個人唔係嗰個型應該。佢好純良啊個樣。係咩？係啊。即係有啲人唔係會好有氣勢嘅，咁咪會有啲角位，呢度有個眉峰勢。佢又唔即係佢唔可以係有角嗰啲啊。呢個係框嚟嘅啫，就唔係陣間我係要定點筆嘅，純粹係俾佢睇下個型嘅啫，粗一啲。